放下屠刀，回頭是岸啊！你睬下我啦，我不過想喺臨死之前結交個朋友啫。係啦，點樣上救師傅啊？所以話做妖好似做人咁樣，要有仁慈嘅心。有咗仁慈嘅心，就唔係妖，係人妖。嗱，佢明白啦，你明白未啊？人同妖精都有阿媽生，不過人係人喇媽，妖都係妖喇媽。我頂唔順啊！你貴姓啊？嗱，而家個妹咧就救個大子，一陣間咧個大子梗係救翻個妹嘅。嗱，係咪啊？竟然比你快過我，你好嘢啊！